就係黑幫片啦，希望大家唔好介意啦。咁咧就係想問翻大家咧，係一條唔知對你哋嚟講算唔算係一啲好低 B 嘅問題啦？咁但係因為其實我都係小學雞啦，即係小學嘅人啦，咁我都即係我表姐都係小學嘅人啦，咁咧我就唔知，其實我唔知我哋咧喺網上 sell 嘢咧算唔算犯法嗰啲啦。咁咧其實如果犯法嘅話咧，咁我哋即係唔俾嘅話咧，咁其實我哋都唔會做嘅。咁我哋咧就會去即係會可以，即係如果真係唔得嘅話，咁我哋就可以喺網上拍片咧交換嘅嘢，交換物品啦，係啊。咁咧同埋咧如果真係唔俾嘅話咧，咁我哋就會選擇咧可以即係教大家對腳咧，因為我同我表姐咧都係一個幾中意拍片嘅人啦，係啦。咁咧最後我嘅問題就問完，我想希望大家咧就